港人不想配眼鏡，最怕唔專業，配咗之後冇人跟進。今日我就化身神秘顧客，測試下深圳福田嘅 EasyVision 眼鏡店做得神秘顧客，梗係要低調啲啦。依照評分表，逐項睇真啲。好，出發。EasyVision 就喺石廈地鐵站對面，落馬洲口岸過嚟，大約15分鐘就到啦，夠晒方便。第一關環境服務，呢度環境唔錯喎。你好，請問有咩需要？我睇下咋。冇問題，我哋呢度唔設推銷員，視光師會根據你嘅需要俾意見，提供1對1服務。呢度有過千款鏡框，服務唔黑 sell，環境服務 pass。第二關專業流程科技設備。你哋驗眼咧會唔會好求其㗎？唔會啊，我哋會先溝通好，了解你舊眼鏡嘅情況同使用需要，再按標準驗眼流程進行檢查。問診單會記錄用眼習慣、驗眼結果，仲按唔同年齡同情況有唔同驗配重點，幾仔細喎。跟住會用特別儀器為你量度佩戴參數。呢部蔡司3維定位儀有9個蔡司鏡頭，一張相就可以量度佩戴參數，精準度可達0.1毫米，仲有 AI 智能測量鏡輔助分析眼睛數據，用佢幫老人家配漸進鏡，一定戴得舒服。專業流程同科技設備 pass。第三關售後保養。眼鏡買咗返去有問題咁點呢？你可以隨時微信或者 WhatsApp 我哋，鏡框會有1年保養，如果有問題仲可以免費換新㗎。仲有小朋友配眼鏡。EasyVision 仲會為佢哋建立個人檔案，提供1年免費覆查，售後保養 pass。逐項睇完 EasyVision 眼鏡店由環境到售後，通通過關。拜拜。除咗福田 EasyVision 仲有3間分店，想領取折扣就掃 QR code 啦。